Hi，歡迎大家收睇 Ring Cody Bell，我係 Cody，佢係 Rainy。今日咧嗰個主題咧就係教我哋咧點樣可以自己咧都可以分得到真同埋假嘅。咁咧 Rainy 咧其實之前大家都睇過片啦，就喺位於銅鑼灣啦 Vintage 嘅主理人啦，係咪主理人啊？都算係咯，即係高級職員。打雜可能你都閲袋無數噶嘛？究竟你係點樣入行嘅咧？其實如果講就都比較長篇嘅，因為咧我就其實喺18、19歲嗰陣就開始係好中意 Chanel 啦。咁我特別係中意 CF 嗰款 Classic Flap。咁嗰個時候就對我嚟講好似一個 dream bag 咁樣啦。但係嗰陣又細個啦，咁我又好中意喎，就覺得好貴喎。喺對我嚟講嗰個時候咧，個市場價都要2萬。幾多年前話？幾年前話？18、19歲，咁其實應該係咧。冇人哋幾多年前好賤㗎，都一段好長嘅時間。係啦，嗱，大家可以追溯翻嘅嗰個時間咧。Classic Flap 係25cm 係大概27000幾到3萬嗰個 range 係啦，即係都係一路未加價嘅嗰個價錢啦。但係咧喺18、19歲嘅我嚟講，其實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昂貴，係貴嘅啦，係貴，負擔唔到嘅。咁但係又好中意喎，咁所以我就即係叫做朝住呢個二手市場嘅方向去揾嘅。有咁喺無意之中咧，我嗰個時候係揾到一個啡色嘅一個牛皮嘅一個 tote bag，咁我就覺得哇好靚，我未見過呢個款。咁嗰個時候咧，嗰個價錢就好抵，我見到係5000蚊，咁我就梗係即刻博取咗啦，咁就買咗我人生第一個 Chanel 袋嘅。咁其實嗰個時候我係唔知道佢係一個 vintage 袋嘅。去日本咁我又會去下啲中古店啊睇啦，咁我就發現咦原來我第一個袋我係買咗一個 vintage 袋嚟嘅，原來佢係90年代喎。咁我就開始更加有興趣，原來Chanel 佢出過好多唔同嘅款，而且都好靚，我都好中意。去到後尾一個機緣巧合咧，咁我就加入咗呢間公司，咁就再多咗好多機會去接觸到唔同一個年份嘅 Chanel 袋。咁因為呢個公司真係主要係做緊 Chanel 嘅 vintage 啦，咁同埋其實即係橫跨唔同時間嘅袋都會有嘅。咁我又尤其前2年啦 keep 住咧。我哋都會入去日本，每個月都去日本去做直播啦。咁亦都會喺日本嘅拍賣會度見識過好多成千上萬嘅袋啊！咁然後又可以嘗試到喺日本，原來拍賣係咁樣嘅，咁樣去揀到一個袋，揀成色，咁然後再 bid 到翻嚟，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咁樣從而去累積咗啲經驗咯。我係咁樣入行嘅其實。咁你而家做咗幾多年啊？即係關於呢一個 vintage 嘅。如果喺呢個行業咧，我就即係計翻條數，其實即係等於我係18、19歲開始喺度浸咗喺呢一樣嘢入邊，跟住又學下啦，跌跌碰碰咁樣，再加入咗呢度之後，會學到更加多專業嘅嘢。咁計翻就都真係好似已經超過10年啦，係啦。咁但係呢一度咁當然係即係好正式咁樣去接觸好多即係專業啲嘅知識，就係5年咯，係啊。哇，都做咗5年，所以其實一睇就知道嗰個袋係真定假咁樣啊？係咪摸落去就已經大概都知咧？其實如果你講緊一睇就知咧，咁通常我會覺得假係啊，知道。咁佢就係一個好流嘅袋啦，係啦。咁可能大家你見得多嘅，你都會識分啦。但係如果再深入啲啦，即係講緊要去到睇埋佢入邊啊，佢嘅車線啊、做工啊，再加埋佢個貼啊，即係佢 Chanel 係咁耐以嚟係有出卡貼啊，去到後尾係啲精品款啊，去到呢啲咧就真係要用翻放大鏡同埋逐一 part 去，即係你好似喺度揾錯處咁樣咧，就會先至可以睇到啦。係啊，不如咧今日咧就教大家一啲小 tips，點樣可以簡單咁分辨到咧嗰個袋咧真定假？即係第一步，我哋應該睇咩先咧？第一步嘅話，我覺得就要睇佢成個袋型咯，有冇問題咯？即係嗱，你依家講緊係真係要去買一個袋嘅時候，你去確定佢真假嘅話，我就認為係需要係有第三方嘅嗰啲機構嘅，即係例如一啲專業啲嘅檢測中心啊、鑑定嘅地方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初步去即係同人交收嗰啲咧，直情可能係出去交收咁樣，你唔知道佢嗰個真定假，咁可能你初步去望佢嘅話，就係啲個 CC 啦、個 logo 啦。其實如果講緊個光澤度啦，
顏色啦，佢個金屬嘅重量啊，甚至乎呢個其實就真係要攞起，我覺得普通人唔係咁容易去 feel 到嘅。你可能直情要攞一個爭一個架擺埋一齊咧，就會可能睇到一啲端倪係啦。如果唔係我都認為係需要去揾一啲專業機構去睇真假。所以其實就係、可能唔係買開 Chanel 嘅朋友，如果真係要買二手嘅就唔好要揾翻啲真係可信嘅地方，唔好喺 Carousel 嗰啲就，因為 Carousel 實在太多呃人啦，我知道以我所知。咁然後你都好似收過啲假嘅袋。係有，你有咩？即係你一個嗱，你譬如你呢一度啦，都係會有寄買嘅服務啊嘛。咁但係你有冇試過真係收過假嘅袋咧？其實呢一樣嘢係絕對有嘅，係我相信任何一間公司咧都有遇過一啲人可能攞一個即係佢唔係一個正品嘅嘢嚟啦。咁然後我哋點樣可以即係避得到呢樣嘢咧？咁其實首先我哋其實都會係攞咗上手，即係可能如果我哋忙咧，其實叫佢擺低先嘅，有時係啦。但係如果我哋嗰個時間我哋得閒咧，就即刻會攞嚟 check 啦已經。咁然後咧會落鏡啦，即係放大鏡20倍放大鏡啦，起碼。咁然後就去睇佢嘅車線走線，然後金屬啊 check 埋佢，打開入邊內籠嘅嗰個貼紙啊，其實嗰個貼紙都會有好大嘅一個端倪喺度嘅。咁同埋咧 Chanel 咪會有卡嘅，其實咧如果佢係冇俾到卡我哋咧，即係話唔見咗張卡，咁就少咗一樣嘢去鑑定㗎咯喎。咁但係其實嗰個卡都好緊要嘅。咁但係如果冇咗卡，係咪又真係唔好用或者唔值錢咧？咁又唔會，係冇咗張卡係少咗一樣嘢鑑定。咁然後就再睇第二啲位啦，唯有就係喺貼紙啊，或者係其實咧嗰個氣味我都覺得係緊要嘅，因為其實如果係啲好流嗰啲啦，就更加你會 feel 到係陣味唔同。咩味咧？流嗰啲係一陣間俾你聞下，一陣間俾你聞下。係啊，你會可能覺得佢因為正品係真係有正品嗰個味道喺度。咁但係咪就係嗰個味又會真係可以憑住呢樣嘢就 confirm 佢係真咧？咁點啊？即係大家都互相好八卦啦。咁佢一嚟到攞咗個即係譬如假嘅，係可以俾個例子。有咩反應咧？會你會點樣同佢講話？唔好意思啊，呢個你唔會話係假噶嘛，因為係啦。咁喺我哋嘅位置嚟講，其實都唔會話講到話啊，你呢個流嘅喎咁樣，咁都會係講啊呢一個袋就唔係好符合我哋公司嘅要求啦咁樣，咁就即係請佢攞翻走啦。咁通常咧，如果客人佢係即係唔知咩事嘅，咁你唔知佢知唔知咩事啦，即係可能究竟佢都當初係會嘅，都會有呢個可能性嘅。咁佢就可能會再問落去嚇，咁即係呢個袋係假㗎？咁邊度睇到係假啊？即係可能佢會追問你。咁我哋都唔會再即係多講嘅呢一樣嘢就，即係有一個例子啦。咁就係即係最近發生嘅事嚟嘅啫。咁我哋就有一個即係都喺我哋度買嘢嘅一個客人啦。咁佢就攞咗幾個袋嚟想寄賣嘅。咁佢其中一個袋咧就係一個 CF 啦，就係一個 classic嘅 jumbo size 咁樣啦。咁嗰個袋你就咁一眼睇咧，佢又再加埋一紮咁樣攞嚟啦，幾個咁樣。咁我就即係都唔會去考慮到佢係全部係有啲咩啦。咁到真係去 check 翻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就係嗰個 CF 咧，咁就出現問題啦。咁我睇到個貼紙啦，出現問題係啦。咦，其實咧佢係就咁睇個正面啊，成個袋啦，袋型、手感，包括埋入邊嗰陣味都好似嘅，係啊，所以呢樣嘢都真係犀利。原來而家啲高仿好勁喎，好堅嘅喎，係啊。咁再落咗個放大鏡去睇嘅時候咧，就開始睇到啲奇怪位啦。佢仲要又係冇卡，咁淨係得翻一啲即係少咗一樣嘢去鑑定啦。咁嗰個貼紙嗰度係有出入嘅同正品，而且落咗放大鏡係明顯嘅。係啦，咁當然就即係詳細就唔講係點樣啦。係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已經係，如果其實喺呢啲位置出現小問題咧，我哋都唔會考慮噶啦。咁梗係啦，搏唔過大佬哥。你即係如果你賣咗個袋俾人，跟住人哋發現係
係流嘅，咁好大鑊個，影響聲譽噶嘛，好緊要。咁到時賠俾邊個先係咪先？係，因為即係信譽好緊要，即係呢一樣嘢，我哋一定要好小心。所以就算少少問題出現咗咧，其實我哋都唔會要㗎啦。咁就都會即係通知翻佢嚟攞翻咯。嗰一日就係係啊。咁當然佢都係即係會問翻有咩反應嘅？即係大部分都係嚇，哎呀係啊咁樣，即係會呢啲咁樣咯。係啊，佢都幾大反應嘅，咁即係好似好驚訝咁樣。咁當然我都唔會去諗佢係真係知定唔知嘅，係啦，即係因為呢一樣嘢我都唔需要即係特登要估佢係點樣啦，就純粹就係要交翻俾佢就你可以攞翻自己用咯，係啊咁樣。我之前咧聽過啦，我個 friend 啦，跟住之後收到佢男朋友送俾佢一個 Chanel 袋，咁跟住散咗啦，跟住攞去賣啦，跟住原來係假嘅。咁肉酸成件事，仲諗住咧，佢咁樣飛咗去之後咧，唉，算啦，送個袋俾我攞去放翻，我都有啲渣啦。點知原來假嘢，跟住之後仲要勁尷尬咁樣走。係咯係咯，因為係啊，始終係會好尷尬喎，佢要攞去放。係啊，仲要有一個係咧，本身咧呢個阿姐咧係即係好有錢嘅，咁咧佢就成日都係即係話自己係VIP 啊，好容易攞袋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幫我嗰個 friend 攞，咁攞完之後，跟住發現嗰個袋係流。但係本身係我覺得佢已經好多靚袋嘅，咁我唔知啦。總之就其實真係其實呢個假貨市場係充斥住全世界，即係 everywhere 都有。咁佢即係有冇心都唔知啦，係咪？呢樣嘢都估唔到。其實真係好要真係即係大家會學到個基本去點樣睇，但係其實真係唔好搏咯。即係可能係即係 Carousell 或者其他可能 IG 啊嗰啲，你真係嗰間嘢冇乜信譽，我覺得真係我唔敢搏。咁咧又準備咗兩個嗰啲叫做咩咧？假嘢啦，求其啦，兩個假嘢，跟住之後同一個同款嘅真嘅嘢俾大家睇。其實咧，我哋講個黑色呢個先啦。好啊，噔噔，係咪覺得好真咧？連 vintage 都有仿製品，連 vintage 都有假喎。我諗住其實 vintage 唔會有假。其實喺一般嚟講咧 ，vintage 真係相對係少好多㗎，少好多假嘢。咁但係咧，呢個真係我哋喺日本嘅拍賣會高價收購，真係係啊！真係我哋都要特登喺日本拍賣會，其實都會有假嘢嘅。所以喺我哋嘅買手啦，即係非常之已經好專業㗎啦。佢一眼其實呢個都係我哋睇到，即係一定係睇到佢係假。而點解都要買咧？係想攞翻嚟去做一個，即係俾大家係一個對比啊！即係叫做係。一啲教學咁樣嘅嘢啦，即係將來都會有用嘅，咁所以就別咗佢翻嚟，照別咁樣。不如你考我覺得最唔對路嘅地方。係咯，你覺得咧？而家你可以講。我覺得最唔對路就係呢個貼紙，唔知啊，嗱我自己你一陣間先再更正我啦。我覺得最唔對路咧就係呢個貼紙，點解呢個袋係 vintage 個貼紙會咁新？跟住咁樣啦，跟住仲有咧，我唔搭住先，你唔好搭。跟住同埋。呢度啲皮甩咗咧就變橙色，唔知啊。跟住仲有咧，揾唔到啦嘛？仲有呢個我又唔知，我唔係咁認識，即係太大 vintage 啦。跟住呢一個嘅橢圓形個圓圈好似好少見，我唔知喎。跟住仲有咩咧？同埋呢條鏈摸落去有啲尖尖界界咁樣咯。係咪冇啦？冇啦。其實咧，你頭先揾嘅位係的而且確係都係一個位嚟嘅，都係個點嚟嘅。係啊，的而且確。咁其實咧，我想講下佢似嘅地方，你有冇發現佢啲手感都似嘅？其實似咩唔似？勁疏貨佢仲要係啊。咁跟住佢係入邊咧，又真係做得好有心思地咧。佢又整埋貼紙嘅喎，因為咧 vintage 真係有呢個貼紙，但係個貼紙實在太流啦。呢個咧其實如果你望真啲啦，可能整個後尾 focus 呢一個貼紙咧，你發現佢係啲字形又好啦，同埋個底色嗰啲 Chanel 嗰啲 logo 咧都係唔同嘅，
但係好有心嘅一個假嘢。但係同埋呢個袋咁舊，點解個貼紙咁新啊？唔好玩啦！係啦，貼紙其實相對都會係顯得舊啲噶嘛，正路。咁佢個字形實在太假啦，呢一個佢好似咧係個攣埋一齊印咗一紮字落去咁樣，係啦。咁但係其實呢個袋嚟講咧，佢你頭先話呢一個位啦，係啊，呢個位其實係有㗎，即係佢 Made in Italy 咧，佢就會係一個圓圈細個喺度咁樣嘅。咁所以呢一個係佢都抄咗皮嗰啲位甩咗色，係咪咁樣㗎會？甩色咧，呢一個其實有機會係因為咧皮嘅嘢又即係 Chanel 嘅正品 Vintage 嘅 camera bag 咧，其實入邊嘅皮都唔係真皮嚟嘅，都唔係真嘅小人皮，所以佢都係一啲有合成嘅皮咁樣，所以咧個效果可能都會有呢個情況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又唔係一個。仲有 hardware 咧？你覺得咧 ？hardware 你會 feel 到佢係圓咯，係啦，界咯，有啲參差嘅感覺，但係佢整體咧好似啲金球咁樣咧，尤其佢而家 vintage 咗啦嘛，成件事。係咯。佢又甩甩地啊，好正常嘅。係啦，佢有啲嘢甩啊，冇咁清晰咧，咁就會令到個鑑定點好模糊㗎啦，已經。咁但係有啲位都走唔甩嘅，佢有少少問題已經唔得啦，即係好似呢個貼紙咁，已經係出現咗一個好奇怪啦呢個位。係同埋真係好界啊，我覺得。同埋佢呢個三角形都係有分別㗎，呢個三角形呢度。哦。呢個耳仔。咁同正品又係個形狀會有分別啦。咁你覺得佢個重係好輕？係啦，金球嘅話其實佢都係，但係呢一個位佢係喺呢啲位咯。好細嘅其實呢啲位，即係佢喺呢啲嗰啲接駁位咧，個形狀嘅分別都係一個點。同埋個重量咯，真係其實好輕。呢粒點呢一粒紐都係呢一粒紐。呢一個可以俾個正品嘅你睇睇。呢一粒紐。即刻就嚟到呢一個，你有冇一個？清晰好多係咪啊？呢個係圓形嘅。係喎，呢個水滴形啊，直情水滴形啊。佢係全部一 set 都係圓形㗎，係咪啊？會基本上你見到正品嘅都係咁咯。咁如果出現咁樣，已經係唔啱㗎咯。係啦。即係我 suppose 係呢一個圓形，呢一個係圓形嘅，唔會水滴形嘅。咁大家就可以記住啦。連啲拉鏈位咁樣都會睇到，即係拉鏈個粒參係啦，都會有一啲位可以睇到。好，我哋睇下第二個。呢個咧，其實頭先佢攞出嚟，我就覺得哇，好靚啊！呢一個大家應該都頭先講㗎啦，呢個係真貨，呢個係假貨。咁啱啊！佢哋真係咁啱有一個喺度啊，正品同款嚟嘅。但係佢哋就唔同顏色啦，係咪唔同洗水啊？係唔同，其實佢的確係有出過淺藍同埋深藍嘅。咁喺二手或者vintage個市場咧，其實係深藍個保值係啦，能力高啲咯。係啊，咁跟住好啦，我睇啦。我唔睇呢個住，呢個 hardware 已經好流啦，唔知點解。唔知點解覺得係啦。跟住之後仲有第一眼咧，你第一眼嗰陣睇。哎呀，我突咗呢度，幾樣衰咯呢度。唔得啊！唔得，睇先。我要啲紋身師要睇下嗰啲呢一個係咪喺正中間？係喺正中間嘅。但係我就冇乜研究佢係究竟會喺邊個位啦。咁另外咧就咁啦，呢個又去做咗圓形喎。係啦，呢個頭先拉鏈位個喎，佢呢個就做咗圓形。所以唔可以淨係睇一樣，真係要全部嘢。係啦。跟住之後睇下先，好新喎入邊啲皮，有膠喎啲皮。咦，貼紙喺邊啊？貼紙咧？冇貼紙。冇貼紙啊！呢個係咪呢個樣衰啊？係咪呢個嘢冇㗎？有嘅都 show 咗俾你睇添。好。開估就係其實你兩個對比你就會睇到個分別啦，好似頭先啱啱你講嘅嘢啦。其實佢咧個車花低啲㗎。係啦，即係 detail 去睇咧，咁樣拍埋你就更加會睇到個分別嘅。係咯，其實呢度就已經怪啦，因為即係正常係唔會咁近上面㗎嘛。係啦，咁然後咁當然其實佢都已經做到啊，我覺得係好有誠意㗎。係咪？但係始終有啲嘢係仿製唔到嘅，係啦，即係金屬啦，尤其
金屬嗰粒螺絲啦，咁就最流嗰啲出現咗喺度啦，超流啦，生鏽。係啦，冇㗎 vintage 都可能生鏽㗎，但係就冇咁樣咯，係啦。但嗰係粒嘢仲有入邊咧，可能我一陣間再補啦。佢呢一個位咧，其實可以係一啲好近嘅嘢。呢個冇㗎。即係呢一個，佢係傷咗喺入邊啊！嗰個位係啊，佢喺入邊。跟住之後仲有裡面個內膽呢度有2個暗格咯。跟住冇貼紙咯，呢個係。係啦，呢個就有貼紙。呢個有冇卡嘅咧？你睇下呢個冇貼卡。呢個係啦，呢個貼紙係好明顯啦。跟住之後呢度入邊係尼龍。唔同嘅，係啊，唔同啊。係啦，佢仲要呢個咧，呢個咩嚟㗎？佢仲要呢個係有個金嘅 label， 係咪日本啊？係啊，日本嘅。係啦，好得意嘅就係咧，日本先至有呢一個文化定係乜嘢啦？咁就係喺日本嘅專門店出嚟嘅時候，佢哋當年啊就會黐一個金色嘅貼紙，係啦，金色嘅 label。係啦，咁個貼紙咧，佢上面有啲數字同埋英文字母，就係代表咗幾時去賣出同埋喺邊一間店嘅嗰個簡稱。同埋呢一個可以收埋嘅，呢邊俾大家睇呢個。即係呢一個啦 ，Made in France。跟住你睇下呢邊，即係所有嘅係咪話 Made in 乜乜上面都會有 Chanel 嗰個英文字咧？其實都會。你講緊個呢個啊嘛，係啊，會有嘅。咁但係每一個時期咧，佢擺嘅地方係有少少唔同嘅。係啦。但係嗰啲字形其實都已經一睇就知。字形都有分別。呢個外表望落去就好似好真咁樣，但係其實，哇！你睇下摸到爭幾遠，仲有呢個啲 hardware 真係其實最易睇。其實金屬上面好唔同。金屬其實金屬係咪真係比較難整？點解我通常見到啲假嘅嘢咧，啲金屬都係差好遠，係咪做唔到啊？金屬係真係難仿製嘅，相信。即係我都曾經有聽過，就係即係因為佢哋金屬全部都係喺即係佢全部都要係法國或者意大利製啦。咁呢啲你中國製嘅嘢咧，你好難仿得翻佢喺嗰邊嘅標準。啱啊。係。咁啊，大家再可以近距離睇下，即係唔係中間 A 同埋呢一個真。其實即係呢啲咁嘅袋咧，佢個 details 真係多到不得了。你逐一擊破咗，我覺得係唔難咯，係啊，唔難咯。咁我聽你講啦，其實你呢度咧都會有寄賣嘅服務喎。因為我自己本身，大家之前有睇過我同 Rainy 嘅嗰條片啦，我有個 vintage 袋都喺度擺咗喺度寄賣，火速就賣咗咁樣嘅。我想講嗰一次好搞笑，即係咧你拍完嗰條片之後啦，咁都會有一啲你嘅觀眾可能嚟咗去揾我哋去寄賣，咁佢哋咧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佢個袋好殘。然後攞個袋過嚟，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係好 welcome 㗎，即係我諗其他寄賣店未必做到呢樣嘢，我諗全香港啊，暫時我可以肯定到嘅都係，就係我哋而家都會即係我哋覺得保留翻個袋，去再重新用翻係好緊要㗎呢一樣嘢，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即係可以令到佢個袋可以重新咁樣啦。咁有一啲袋就真係如果尤其你擺得耐啊閒置啊，即係擺到乾啊裂啊，或者甚至乎發毛呢啲咧，你唔知可以點樣處理啊。咁同埋咧，如果去到咁樣嘅情況，其實佢已經真係冇一個價值，零價值係啊。咁你掉又唔係，係啦，咁你唔會捨得抌㗎嘛。好慘！如果佢係有一啲即係佢自己嘅好有價值，可能屋企人送啊咁樣，咁你都會想 keep 住佢啊，或者令到佢即係都起碼即係變翻新淨啲啊咁樣。咁我哋就可以即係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去幫到你咁樣做啦。同埋你可能就算你話唔係喎，佢翻新咗之後，可能你就真係已經又會重新再用翻佢。再唔係嘅，可能你話唔係，我真係擺喺度都真係擺到乾裂，我又唔知可以點樣處理。但係佢仲會唔會可以喺個市場上有價值咧？咁你可能都可以影下相俾我哋睇啦，咁我哋都可以幫你去判斷到佢仲有冇機會可以翻生，咁然後仲要重新有一個價值喎。咁嗰陣我都好記得有一個客人攞嚟咧，咁佢應該係你啲觀眾，佢好似有講話睇完你條片過嚟嘅，咁佢個袋咧真係好殘，真係我唔知佢係點樣用到咁樣啦，真係最衰好似冇保留咗嗰啲
record。咁但係就即係總之，你成個袋你就 feel 到佢已經開始霉霉爛爛咁樣。掂一掂就要溶解嗰啲。咁又未去到，好彩 Chanel 真係佢自己本身有佢嘅 quality 喺度，佢就係成個袋型咧都仲喺度嘅，都好挺身啊成嗰啲。咁但係可能就係欠缺咗一啲保養啦。咁然後咁佢攞嚟話啊，我想寄賣㗎。咁可能我覺得佢都唔係幾好意思，因為佢見到一個咁樣嘅狀況，其實佢都唔會話我想好高咁樣賣，但係佢想即係都係想寄賣，有冇辦法咁樣？咁我就即係都有去判斷咗就其實你呢個可以嘗試翻新咗先，因為其實佢個皮咧都仲係一個好易可以令到佢好翻嘅一個狀況。咁然後再經過我哋維修部嘅師傅嘅巧手，實在太勁啦！即係佢去做翻個保養，翻新完之後咧，佢係真係變翻成個皮，好靚身啊！摸落去個手感都仲好好啊！咁然後最終係成功賣出，即係本身我會覺得嗰個袋係唔會值錢嘅喺個市場，咁但係到最後其實佢係賣到一個唔錯嘅價錢咯，即係都會有人欣賞啊，同埋嗰個款亦都好難得嘅，即係唔係咁容易買嘅咁樣。所以你哋特別嘅地方就係在於有師傅幫你整。因為我本身我攞個袋都係嗰個袋都有啲殘，有啲壞啊，有啲唔知發毛定 whatever， 跟住整得好靚之後就真係可以成功賣出。咁跟住如果你哋個寄賣服務係個流程係點樣㗎？咁其實如果你哋有啲閒置嘅袋啊咁樣咧，你可以影相 send 咗嚟我哋個 WhatsApp 先啦，其實都可以即係之後列翻出嚟咁樣啦。咁然後我哋會即係去喺相嗰度報咗價，初步報價先。咁如果你都 OK 嗰個價錢嘅話，咁你就可以攞個袋上嚟，咁然後或者如果你好多啦，其實我哋係可以安排上門收嘅，係啦，可以安排到嘅。咁呢一樣嘢就即係方便翻大家啦咁樣。咁然後就再去攞到個袋嘅實物之後，我哋會再去進行嗰個評估啦，睇翻個袋再鑑定啦，去睇翻個成色去判斷翻佢按翻市場可以值幾多錢，咁然後再幫你去售出咯。咁我哋都係會喺一啲影片啊、直播啊上面去令到多啲曝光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好啦，賣出啦。咁跟住然後點樣收錢呢？咁我哋就會喺1個月之內就會入翻數去你嘅戶口，咁就完成啦，就等收錢啦。因為有時咧我以前就話有二手會即係 online 去賣啲嘢，但係而家就個人就懶啦，同埋懶得丟啦。跟住之後有好多呢啲嘢啦，跟住其實如果你哋擺 Carousell 你都會有應付啲好煩嘅人啦，勁多問題，跟住之後又唔覆已讀不回啊，或者可能會有而家係 Carousell 賣嘢嘅人都俾人呃。所以其實係有好大風險嘅，如果你自己攞去，或者可能你攞去啲大嘅公司嗰度放啊，或者佢即刻收翻 cash 嘅時候，個價錢係壓到好低啊。咁如果你想擺喺度，亦都可以就係又可以整下你個袋啊，整翻身啊，成啊，噼里呱啦啊，咁你都可以咧。奇難雜症咁樣，係啊，奇難雜症咧都可以咧 WhatsApp 啊 Rainy 或者係 DM 佢哋 Love Vintage 嘅 IG 嗰度。如果你唔想即係譬如你可以唔使直接攞啲袋落嚟嘅。頭先你話好似係 WhatsApp 都可以，係可以影咗相。WhatsApp 嗰度 send 啲相俾佢，咁你就初步評價。咁如果 OK 咧，就直接攞個袋落嚟啦。咁你就同 Rainy 聯絡啦。係啦，咁咧今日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記住 follow 埋 Love Vintage 嘅 IG，拜拜。